好，咁呢個係2026年嘅第11題，咁啊係 variation，即係正變反變嘅題型啦。咁我哋睇一睇題目嘅資料先。咁首先咧，佢話個 f(x) 咧係 partly，你一見到 partly 咧，其實就係有 k1、k2 噶啦。OK，咁佢個 partly 咧就係 k1 咧係跟住個 x square 嘅。OK，呢度第一句。第二 part 咧，佢就話係跟 constant。OK，咁就純 k2 就得啦，咁即係唔使跟任何嘢。咁跟住就可以抌啲資料落去啦。F4 係等於0啦，咁啊代個 F4 落去啦，即係 x 等於4啦。跟住之後就會係16k1 加 k2 就會等於0啦。另一個資料咧就係 F8 等於-9啦，即係代個8落去啦，即係64啦。k1 加 k2 就會係等於-9。好啦，咁跟住就係 simultaneous equation 啦，聯立方程。咁你用 program 就得㗎啦。咁啊記得咧，依家呢一條已經係去到 A2 㗎啦。OK，咁啊 A1 嘅部分咧，咁我哋就聯立方程係需要真係計啦。OK，因為有個過程嘅分嘅，有個 M 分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係去到 A2 嘅話咧，其實我哋直接撳 program 出答案就得㗎啦，因為嗰個過程分咧就已經唔會再俾啦嗰啲 step。咁所以咧，直接撳 program 咧就入嗰6個數字啦。咁啊睇下你用邊個 program 啦。咁啊入16、1、0、64、1、-9，咁個計數機已經可以即刻咧俾兩個答案你㗎啦。咁第一個答案咧 K1 咧就會係-3/16啦，K2 咧就會直出個3俾你㗎。咁所以其實咧你呢一條式咧已經 update 咗呢個 K1 同埋 K2 個數字㗎啦。咁另外咧佢依家就問你個 y-intercept。OK，y 軸截佢，咁即係話咧你依家要 x 要代0啦，所以其實即係問緊你 F0啫嘛。OK，咁我就代翻個-3/16啦，0就代入去啦，跟住 K2 就照舊係3啦，咁所以咪3咯。OK， 亦即係話咧佢個 y-intercept 咧就係等於3啦。OK， 咁啊 A part 就係咁簡單啫。Part B， 咁啊 Part B 咧佢就即係 denote 咗個 U 同 V 就係個 x-intercept 啦，同埋個 W 咧就係個 y-intercept 啦。咁我哋就要計埋個x-intercept 出嚟。其實有一點已經出咗嚟㗎啦，就係呢個位，即係代4就會出0啊嘛。呢個其實咪就係其中一點嘅 x-intercept 咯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照計啦。咁就係將個 f(x) 啦，即係-3/16x square 啦，再加3，直接等於0。咁我哋去計個 x-intercept 出嚟。OK， 咁你撳 cal 機咧應該會直出到係正負4嘅，係啦，正負4。OK， 好啦，咁你其實可以畫埋個圖出嚟就更加具體化啦。咁啊，4喺呢個位，個負4喺呢個位，咁你見到佢係負數嘅，咁即係話佢係 open downward 啦，個圖係向下嘅。OK， 開口向下。好啦，另外呢個 y-intercept 其實你都有㗎啦。咁頭先喺 A part 已經計咗係3嚟嘅，咁所以呢個就3啦。咁我哋就可以俾啲名佢啦。呢個係個U 同埋 V 啦。咁啊，上面呢個係個 W 啦。咁所以咧呢3點就會形成一個三角形。OK， 而且你見到因為對稱嘅，我嘅4負4呢個圖本身係對稱㗎嘛。咁所以其實咧呢兩條線咧係等腰嘅。得唔得？咁而佢叫你計 perimeter 啊嘛，周界啊嘛，咁所以其實你淨係計一邊都已經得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你跟住就可以開始計啦。你嘅 UV 或者sorry， 應該 WV 先。OK，WV 咁就應該會等於個 WU。咁我哋用翻 Pythagoras theorem 就計到啦，3嘅 square 加4嘅 square。OK， 跟住就等於5。好啦，左右兩條邊咧係等於5，咁下面個 UV 咧就簡單啦，係嘛？橫線啫嘛，4到負4咁啊，即係4加4啦，就等於8。OK， 咁即係下面呢個長度係8啦，呢兩條係5啦，咁計個 perimeter 就加晒佢啫。所以最後個答案咧就係5加5啦，再加8，所以個答案咧就係18啦。